今日我哋嚟開箱 Apple 嘅 MacBook Neo， 呢個係 Apple 全個 MacBook 系列入邊，應該話全個 Mac 系列入邊賣得最平嘅一個 Mac 啦。我買呢部電腦翻嚟嗰陣時，連埋學生折扣，個價錢係3999。我自己其實本來已經有一部 M4 嘅 MacBook Pro 啦，咁嗰部係我嚟剪片啦，亦都係我最大買嗰部電腦翻嚟最大嘅原因啦。咁但係對於一啲可能淨係想要最簡單嘅 MacBook 體驗，唔追求任何性能諸如此類，即係追求最高性價比，呢個或者就係佢哋想要嘅嘢咯。呢個我買嘅係呢個嘅 Indigo 呢個嘅藍色啦，咁其實仲有3隻顏色啦，呢個係藍色，仲有一隻 Citrus 一個比較黃黃地色 ，Blush 一個偏向粉粉地白色，同埋一個銀色嘅，咁呢個就係 Indigo， 亦都係4隻入邊我最中意嘅顏色。呢度有個 Hello 喺呢度。我第一個感覺拎上手真係相比起我部 M4 MacBook Pro 係輕好多好多。呢個佢同 MacBook Air 係一樣重量啦。依家認真啲喺呢種光線嗰度睇，咁我上明顯一種比較藍藍地紫色啦。Apple 其實自己 MacBook Air 係有一隻比較好似叫做午夜色啦，嗰隻係再黑少少、再深藍多少少，而呢個我會話接近海洋嘅藍色咯。中間都有少少紫色嘅成分喺入邊，入邊仲有一啲我都幾肯定有啲咩啦，有說明書啦。遲啲先睇，仲有就係我哋 USB-C 轉 USB-C 嘅插電線，同埋呢個20W嘅插頭。新嘅 Apple 產品，新嘅 MacBook。永遠都係有一陣香味喺度。仲有一樣，今次 MacBook Neo 佢同其他 Apple 全系列嘅產品佢一樣唔同嘅嘢咧，4隻顏色個 keyboard 都會根據翻你本身買嘅嗰一款 MacBook 嘅顏色去適配翻嘅。即係你見到呢個比較藍色嘅 MacBook，佢有一個比較會話比較淺藍色嘅 keyboard 啦。佢呢個 mon 係13寸啦，佢用嘅係 sRGB 啦，而一啲比較高階少少嘅 MacBook，佢用嘅係 P3 White Color 啦。咁但係對於買呢部電腦嘅人嚟講，佢嘅 mon 嘅質素絕對綽綽有餘，而我都幾肯定，對於買得呢部電腦嘅人根本唔會知有咩分別㗎咯。To use English as the main language, press the return key. 我哋教。如果要以繁體中文為主要語言，請按下 return 鍵。選擇國家與地區。另一樣我發覺我依家先醒起呢樣嘢，就係因為其他 MacBook 佢都用呢個嘅 Force Touch Trackpad 啦。OS 內置一個叫做旁白嘅螢幕閱讀器。香港喺邊度？佢呢個 Trackpad 係一種實體嘅 Trackpad 啦，即係撳落去。係實體嘅啦，所以呢個相對嚟講冇其他咁先進啦。咁之但係你用慣咗之後就真係完全唔係問題咯。登入我嘅 Apple 帳喎，我哋而家一度拍呢條片，一度 set 緊部機，真係非常之大快人心。呢部電腦佢用係 A18 Pro 嘅晶片，大家記得嘅話，佢同 iPhone 16 Pro 用嘅係同一個晶片啦。我買嘅呢個版本係8GB 嘅 RAM 加256GB 嘅 SSD 啦。當然你可以再加啲錢，你就可以同樣有8GB 嘅 RAM，咁但係有512GB 嘅 SSD，同一時間你就可以加多個 Touch ID 嘅掣。呢個純粹就有一個鎖機嘅掣啦，視乎你嘅需要嘅啫。就係咁，部 MacBook 就 set 好咗啦。一樣我啱啱又再發現嘅嘢，咁就係因為呢部 MacBook 佢嘅邊框咧，相對係粗好多啦。佢變相冇咗個 M 字壓去裝住個鏡頭嗰啲，因為全部已經同個邊框係已經融為一體。咁呢部 MacBook 咧，佢就有3個頭啦，你可以講呢度有2個 USB Type C 嘅頭，其中一個 USB 3啦，而另一個 USB 2，兩個分別咧就係 USB 3佢傳輸速度比 USB 2係快好多啦。即係譬如你想傳輸一啲比較大嘅 file， 即係譬如用個 SSD 去裝去部 MacBook 入邊 ，USB 3嗰個頭個傳輸速度係會快好多咯。而下低咧就有一個3.5mm 嘅 headphone 頭，呢度係全部呢兩邊咧就係喇叭嚟嘅。而講開喇叭，我哋可以試一試啲音質如何。我覺得還好啦，即係當然佢嘅低音啊，或者佢嘅清晰度，即係冇可能我用 MacBook Pro 咁好啦。咁但係整體而言唔錯嘅。我而家可以試下比較下啦，攞部 MacBook 出嚟，明顯低音勁好多，同埋啲聲都飽滿好多啦。咁不過當然，即係呢兩個完全係唔同價位嘅電腦，所以其實即係冇得咁比啦。咁但係純粹即係我用開嘅，純粹比一比咁樣嘅啫。兩個都係揀最大聲啦。我覺得買咗呢部 MacBook Neo 嘅人，佢哋本身已經知道自己唔會做啲好高強度嘅嘢啦，佢哋唔會點樣用 Photoshop， 佢哋唔會喺度剪同埋輸出一啲 4K、8K 嘅片咁樣。咁但係對於一啲可能就係簡單上網寫一啲好簡單嘅 Word、Excel， 入網上銀行寫 email、睇 YouTube， 呢個真係我諗係絕對夠嘅咯。甚至有啲學生帶部電腦過去睇 lecture notes 又好，跟住喺隔離作啲嘢又好，佢甚至支援之後嘅 Siri AI 同埋 Apple Intelligence 嘅所有全新嘅嘢啦。咁所以你諗翻嘅話，個性價比係真係
好高咯。即係好似頭先自己有講過話，呢部 MacBook Neo 佢本身唔係適用於俾你嚟剪片做啲好高強度嘅嘢。但係我好想真係試下喺呢部機上面剪片個效果到底會係點樣呢？純粹好奇嘅啫。我已經 download 咗翻個 Cut Pro 啦，我打開佢，我依家會試下剪一條 4K 嘅片啦。呢啲全部都係我喺巴黎拍過嘅片啦，全部都係 4K 嘅，有啲用 iPhone 拍，有啲用相機拍。我依家試下好簡單咁剪條片，睇下會唔會可以。新 rap 俾人唱。加我調喺呢度，我哋試下調一條色，我哋順便開個 screen recording 咁樣啦，將呢個 copy and paste 過去，大致上就係咁樣啦。我哋而家試下播。我哋而家去邊啊？晨早流流。整體其實係幾順嘅咯。我會話就係即係你，譬如你好快咁樣，即係你由呢度轉過嚟呢度，跟住你撳 space bar，佢未必以最快速度去播啦。又或者我哋可以試下幾條片搭埋一齊。我哋而家呢個係4條 4K 嘅片搭埋一齊，係 run 得都幾順嘅咯。我哋試下再加多幾條先。我哋依家係6條 4K 嘅片，你會 feel 到係拎緊嘅。同一時間想提一提大家，我哋係 screen recording 緊㗎依家。但係你俾佢撈一陣之後咧，係好啲嘅喎。所以整體嚟講，即係當然呢部機都係學我一直以嚟講啦，同埋學大家一直以嚟都咁講啦。呢部 MacBook 絕對唔係俾你嚟剪片㗎啦，即係假設係想真係 focus 喺剪片嘅話，咁但係佢做到咯，某程度上唔係最好嘅體驗，但係做到咯。而講開，我知呢個係一個完全唔公平嘅測試，咁但係我都想比較一下 MacBook Neo 同我部呢個係 M4 Pro 嘅 MacBook Pro 啦，兩部機嘅體積其實係都相當之接近啦。呢個當然厚好多同埋重好多，因為入邊佢嘅 processor 勁又好，電量都好過佢唔少啦。佢嘅宣傳 MacBook Neo 就係16個鐘頭，呢個冇記錯就係最多可以去到24個鐘頭嘅。兩部機個 mon 個質素都差好遠啦，佢係有 promotion， 佢係得60 Hz。MacBook Pro 都支援 HDR 同埋更加高嘅亮度，而呢個就相對質素冇咁高，同埋啲字即係譬如你睇啲細節位冇咁 sharp。咁但係真係學我話齋，呢個價位嘅電腦買得呢部機嘅人，佢哋好清楚知道自己係唔會點樣用電腦做啲好高強度嘅嘢，所以依然係非常之足夠咯。不嬲都係咁講噶啦。MacBook Pro 啲頭都多好多啦，即係有 MagSafe， 有2個 USB-C 頭，有 headphone jack， 同埋有 HDMI。雖然平時冇乜點用，另一個 Type-C 同埋一個 SD 卡嘅頭咯。Apple 依家有好多部 MacBook 啦，呢個 MacBook Neo 就係最基本、最簡單，性能相對冇咁強，但係對於一啲最簡單用電腦嘅人嚟講，絕對夠用。MacBook Air 我會話性能再強多少少啦，即係日常去用電腦去做嘢啦，即係譬如 Microsoft Apps 啊，做功課，用電腦嘅需求再大多少少，頻率都多少少咁樣。而 Pro 就係需要更加極致嘅性能咧，即係我會話我嚟用部電腦，靠部機嚟賺錢啦。譬如我嚟剪片啦，有啲人嚟執相，有啲人嚟 run AI model。總言之就係需要性能同速度嘅人，呢兩個係完全係兩碼子嘅事嚟嘅，完全。而我相信買得 MacBook Pro 嘅人，本身自己都知道係要買呢部機㗎。我相信呢部電腦出咗3至4個月，大家睇其他 YouTube 片嘅介紹、開箱、實測都睇到嘔咁滯㗎啦。咁不過呢個純粹就係一個好簡單嘅開箱嘅示範。我唔可以話佢係一個好出眾、好特別嘅產品啦。咁但係我會話佢最特別嘅位置就係在於佢嘅價錢啦，佢性價比啦。你俾最低嘅價錢，即係3999啦，就可以有最簡單嘅 Mac 嘅體驗啦，性能都夠用，佢支援嘅 software update 應該嚟緊都會多啦。睇呢條片嘅你覺得自己屬於邊一種群體呢？你覺得MacBook Neo 本身適唔適用於你嘅身份呢？同埋有冇啲咩想我喺呢部電腦入邊去做嘅呢？去試嘅呢？所有嘢歡迎 comment section 同我講。咁就係咁樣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